穿過一個好靚嘅黑色蝴蝶結嘅風格嘅聖誕小屋，我哋進入咗一個美食嘅夢幻國度。今日係嚟到福田香格里拉酒店，係食自助午餐嘅。首先呢度嘅海鮮係好新鮮，佢用一個紅色嘅木帆船去裝住嘅。而刺身都好新鮮，尤其是我會特別推介係呢度嘅三文魚。咁呢度呢都有係師傅煮嘅，就包括有扇貝啦、蟹啦同埋生蠔嘅。咁啊，亦都有大量嘅蔬菜啦同埋菇類嘅。咁另外呢度亦都有燒雞翼啦、燒豬扒、燒羊架啊、燒牛扒，咁亦都好好味嘅。呢度呢歷代呢亦都有個邊爐區，咁啊俾你去點啲海鮮，咁啊翻埋位嗰度打邊爐嘅。咁啊其實我嗰日呢就冇食到邊爐，所以呢我對邊爐呢我俾唔到咩評價嘅。呢度有一樣嘢我特別推介，就係佢個燒牛肉啦。呢度嘅壽司質素好高咯，尤其是佢煲嘅糙米呢嘅質素係非常高嘅，尤其是佢醋嗰個含量呢係啱啱好嘅。呢度嘅甜品好豐富。尤其是如果鍾意食榴蓮嘅人呢，一定好開心。呢度有好多款嘅榴蓮甜品。呢度呢有樣嘢一定要推介嘅，就係呢間酒店嘅生果係非常之新鮮，有好多生果呢直情呢新鮮到好似樹上熟咁嘅。咁佢亦都有好多飲品啦，任得你攞啦。咁佢就係放喺雪櫃入邊嘅啫。